嗱，我哋華哥又大演帽子戲法喎，係嘛？對上嗰個賽馬日咧，就俾人哋起咗個名咧，就叫做碌柒啊嘛，鹹話貼士就碌柒咁啊！呢一次咧就仲大鑊係嘛，俾人鬧柒碌係嘛？嗰個標題咧就係鹹話就柒碌，田雞就報足咁。阿華哥，屌你老母！你好貼唔貼？又貼啊！佘太君個細佬佘太安係咪又搞到啊？佘太安咧本來又係殺聲震天㗎，隻隻都有飛㗎。田太安啲馬係嘛？次熱門嚟㗎，除咗潘頓落嚟就到佢㗎啦，騎師王係嘛？卒之兩個都冇表現啦係嘛？咁樣你睇下，又買人哋，即係又得罪咗你咩嘢咧？阿田雞係嘛？就係你都已經係俾人起阿慶嫂話你係柒碌㗎啦，係嘛？你就順手咧就掟埋隻田雞落去咧就滾粥咁你，唉！你真係呢啲咁樣你都可以貼得到嘅。嗱，大家留意啦，剛啱咧排位一出咧，我就睇得到田雞咧下一次啊賽馬又係殺聲震天嘅。假設嚟緊嘅星期日。如果鹹話係貼士係冇俾到啊田泰安嘅，嗱大家就要留意下田泰安啲馬啦，10次有9次零贏嘅，肯定就係大殺四方。嗱呢個咧就係我嘅睇法嚟嘅。啊你大家睇下，如果阿鹹話繼續買田泰安咁樣咧，即係貼士啊嚟緊嘅貼士，咁樣你哋就係要忍手啦，係嘛？如果唔係，佢隻字不提佘太安咧，田泰安肯定有機會。嗱呢樣嘢就係咁啦，係嘛？你華哥你睇，場場有飛，你場場追啊！呢個田雞咧真係慘㗎，你睇下嗰啲，佢嗰啲飛啊，係嘛？輸到真係永醒永顯，即刻火燭車，即刻要到步啦！田泰安啲馬好似引你買咁樣嘅，嗰啲賠率咁樣睇法啊，真係係嘛？呢次仲撲到唔撲到值一值係嘛？佢仲要對上賽馬嗰度講話，嘿嗱，到目前為止啊，仲係贏住啊！佢話佢嗰啲貼士啊，呢啲直情就係大話連篇係嘛？你真係有眼你睇聽到阿華哥做節目嘅，個個都知阿華哥今季唔好話今季每一季嘅成績都係最撚柒差㗎啦，又碌柒又柒碌㗎啦！你睇下嗰啲咁樣嘅所謂 fans，嗰啲 fans 啊，打上嚟嗰啲字，佢就係要刪咗人哋啊嘛，好多鬧佢嘅留言啊，係嘛？但係佢就係刪咗，我就係唔刪嘅。你鬧我又得係嘛？鬧鹹話又得係嘛？幾多人鬧你啊！喺節目嗰度鹹話係嘛？你仲要喺度造假，又話自己一賠1萬。嗱你對上節目都仲係喺度造假嘛？話自己嘿仲贏緊啊！雖然呢幾次輸咋，係咪總成績仲係贏咁？係你鹹話幾廿歲啦，都仲係認呢啲咁樣嘅認屎認屁。所以咧，梁邦版咧就長期話得你啱嘅，係咪座右銘嚟㗎啦？你又唔聽係嘛？衰仔認少幾次叻啊！係咪李嘉誠副身家都唔夠你多啊！嗱，阿成哥咧會唔會係學咗鹹話嗰啲伎倆咧？係嘛，成哥仔啊！佢啊賣，即係佢不但止係賣嗰個碼頭喎，而家即係話本撚柒皮喎，我乜撚柒嘢都賣曬佢，長和係賣得就賣，啊激死你啊！假設佢係咁樣本撇落去啊，即係話我唔撚柒理你啦，啊我就係你咁樣嚟對我啊嘛，我就全部嘢都賣撚柒曬佢，組織曬啲現金，組織曬啲財富咧。出去買外國嘢，咁你就慘啦！佢慘咧就係香港嗰啲有錢人啊！佢有樣學樣噶嘛，見到阿成哥都咁樣拍下屁股走，田雞過河各有各樣啦，佢哋都會跟風噶嘛。其實一早已經跟緊風噶啦，
成哥早幾年走咗好多嘢過去英國啊嗰啲咁嘅地方投資，係嘛？佢下邊好多嗰啲老友記，即係以前係佢啲跟班或者係同佢係 partner 好多噶嘛，佢肯定密謀會多多少少都滲出去，不過就係即係唔出聲咁解啫嘛。人哋幾多走曬，田少嗰啲都走曬啦，田少嗰啲馬仔嚟嘅啫嘛，係嘛？啲大炮、啲機關槍、啲大炮一出嚟就係噴人噶嘛。田少係專幫佢嘅，好多呢啲爪牙嘅李嘉誠啊，有頭有面城中嗰啲爪牙好多嘅，個個都跟住嘅，係嘛？咁樣你就係其實你咁樣對抗落去呢，整體嚟講都係即係整體嚟講都係呢個地區嘅一個損失嚟嘅，我覺得啊呢樣嘢大家即係話要又係放長眼睇啊！國內嘅形勢、香港嘅形勢，特別係國際嘅形勢，而家即係話急速咁樣，好似過山車咁樣。其實你美國一個泱泱大國呢，就唔能夠令到全球啊，即係話誠惶誠恐啊！而家變咗，你一陣又加人哋稅，一陣又即係一啖砂糖一啖屎。你呢個特朗普美國政府而家做嘅嘢就係咁樣，你冇咗嗰個泱泱大國嘅風範啊嘛，已經變咗。咁叫下邊嗰啲國係嘛？就係你點樣叫人哋點樣聽你呢？呢樣嘢呢，我覺得即係美國係做得唔好嘅，但係佢可能國內又有實際問題啦，係嘛？咁樣就係又係兩難㗎呢樣嘢係嘛？佢爭落世界好多錢㗎嘛，30幾萬億美金爭人哋係嘛？你爭國民嘅，爭外國基金嘅，爭外國國家嘅，計埋年年都係又係超支嘅。咁樣你呢一嚿大錢點樣解決呢？美國而家就劣手劣腳，就係想解決呢啲問題，係嘛？咁啊嚟到我哋泱泱大國呢，喂，我哋都有好大問題㗎喎，國內嗰個政府欠錢好鬼多㗎喎，你起咁多嗰啲高速公路，起咁多嗰啲高鐵，全部基本上係蝕本嘅，每個城市嗰啲地鐵啊，除咗呢個深圳打個和波，你仲要係地產幫補下喎。廣州市區內嘅地鐵仲係有微利，其他全部係蝕本嘅。你呢樣嘢你早嗰10年20年搞嗰啲所謂 GDP，搞嗰啲數字，你搞到咁樣，嗰啲債點樣還呢？將來不過中國就好辦啲嘅，我覺得唔認數咪得咯，大哥係嘛？咁你呢啲嘢呢，就係即係好慘嘅。慘啊！慘在而家當下嗰啲當打嗰啲年青一代咯，揾食艱難4個字講晒嘅，咪講翻馬咧係咪？嗱，而家練馬師龍虎榜呢，就係原來啊蔡約翰帶住6場馬嘅，即係贏第2嗰個大衛舒啲啊6場嘅，好大機會就係做一哥噶啦呢一次啊蔡約翰啊係嘛？練馬師冠軍呢就基本上坐定粒六啦，我睇佢係嘛？你呢個大衛舒啲係咪空群而出嘅啲馬，果粒無收啊，一直都入唔到啊4架，大衛舒啲對上啊，係嘛？又俾呢個蔡約翰徹底咧打窒咗，我諗佢打窒咗佢，道氣啊！嚟緊佢又係空群而出嘅，係嘛？就係有對手啦，不過人哋蔡約翰又係空群而出，咁你點樣咬手瓜同阿蔡神仙係嘛？而且你即係話你嗰紮馬出啲冇表現嘛，佢都唔算咩嘢，阿告招皮仲離譜啊！練馬師王啊，兩倍幾3倍啊大熱門啊！你真係對上阿賽馬。呢個告招皮係咪冇隻贏啊？屌你又係4架不入啊！嗰啲成績真係差到不得了，而且呢，用親嗰啲2倍幾3倍幾嗰啲大熱門啊，用嗰啲大師傅啊潘頓啊嗰啲啊，全部4架不入嘅，佢就係有呢個本事啦。
你嗰啲馬會啊，你又唔敢叉住佢，係嘛？佢仲大粒過你，係嘛？持份者咁樣，佢惡耶嚟嘅，咁你冇計㗎，你唔敢喐佢，係嘛？如果個個都係咁樣餓狗搶屎嘅，咁就係即係你唔單止係馬，即係你唔單止係馬圈㗎啦，整個商界都係咁樣㗎啦。咁啊乾撚柒脆啊，去翻農民起義好鳩過啦，陳勝吳廣大家搶撚實晒佢啦，太平天國係嘛？呢啲野蠻行為嘛，呢啲就係你馬會自己又解釋唔清楚好多嘢，係嘛？隻馬明明係去緊嘅，你拉停佢都得嘅，一啲解釋都冇嘅，好多呢啲咁樣嘅冤枉錯案㗎嘛，而家冇人理嘅，冇人鬧嘅，就係冇咗嗰啲傳媒嘛。以前香港幾十家報紙，記者過百個咁樣嚟，就係馬經得過百個咁樣嚟，及撚柒你係嘛？電台、電視台轉播有阿標叔喺度係嘛？棟哥嗰啲，咁樣你就係有監督先得㗎嘛？你屌你個老母！而家你呢個咁嘅冚家鏟賽馬會係嘛？呢個咩嘅垃圾會、萬惡會嚟嘅，直情就係當嗰啲賭，即係嗰啲馬迷咧就係視無物嘅係嘛？就係當你冇到嘅咁樣嚟，你就係你投注就投注啦，你唔投注就唔投注啦咁樣。你撚撚柒，即係滾咗佢上咗癮啊！嗰啲賭博嗰啲啊，你上撚咗癮好難戒噶嘛，咁咪要逼住投注咯，逼住投注落去咪好多時都好似我哋華哥咁樣咯，長期就輸到阿媽都唔認得咯，你真係啊！佢就叫埋兩隻手喺度收錢啊，係嘛？好離譜啊！呢樣嘢，我覺得賽馬你咁樣搞落去，年青人就唔會接受你㗎啦。咁柒嘢，屌你老味！你真係咁撚柒樣，我點解要玩你先得嘅？係嘛？所以啊，即係阿鍾培生嗰啲都唔賭馬㗎嘛，即係後一輩嗰啲人都覺得蝕底㗎嘛，識得計少少數嗰啲人都覺得即係賭馬係蝕底㗎啦。不過上撚柒咗癮係嘛？你屌你唔睇下馬圈咧，你好似啊〜覺得咧，即係而家就係睇，我就睇賽馬就好似睇娛樂圈咁樣嘅咋，即係好過睇而家啲明星係嘛？以前我哋追嗰啲明星個個都七老八十啦，係嘛？咁你而家啲現代呢啲屌你咁唔係星嚟嘅嗰啲，直情係歌星又唔識唱歌，拍電影啊碌下兩隻眼就係演技啊！就算上咗年紀嗰啲都係㗎，兩隻眼碌一碌就係演技啦，哇高啊呢個嘢！呢個犀利啊！呢個演技咁，屌你㗎啦嘛！呢啲山腳貓功夫嚟嘅啫嘛，唔識市民唔識呢啲嘢就以為係演技，俾隻手指公佢，咪係垃圾啦！呢啲直情係，咁就即係喂嚟緊啦，成哥仔嗰隻啊，即係沈兆成啦，當然係浪漫勇士。又發威啦喎，即係話係嘛咁樣咧就值得即係一睇啦，又係嘛？希望佢就即係擺咗好多心機落去啊，連香港嗰啲賽馬嗰啲成績都低落咗啊！成哥仔係咪？可能係為呢隻浪漫勇士即係擺咗好多心機落去，咪顧唔到香港嗰啲馬，顧少咗香港啲馬，咁樣咪即係個成績低落咗，都唔出奇啊！我覺得係嘛？咁啊，卒之就係捱到頭啦，仲有幾日時間，係嘛？希望就係即係俾翻個好成績出去啊！即係出嚟係嘛？令到後嚟嘅即係以後嘅馬主都有信心出去遠征，係咪征服世界先得㗎？呢樣嘢係嘛？好啦，就咁。在山坡高處未算高，命運在冷笑，暗示前無路。浮雲由身邊發出警告，我高是闊步。雖知此山頭猛虎滿布，膽小非英雄，決不願停步。
冷眼對血路，寂寞是命途。明月映山崗，配角孤高。拋開外務，飽遭煎熬，早知代價高。絲方吐盡，間中天蠶，必須破龍路。獨自在山坡，高處未算高，命運在冷笑，暗示前無路。浮雲由身邊發出警告，我高是闊步。雖知此山頭猛虎滿布，膽小非英雄，決不願停步。冷眼對血路，寂寞是命途。明月映山崗，配角孤高。拋開外務，飽遭煎熬，早知代價高。絲方吐盡，間中天蠶，必須破龍路。一生稱英雄，永不信命數，經得起波濤，更感自傲。抹去了眼淚，背上了憤怒，讓我攀險峰，再與天比高。